以坐定一幅相。尤其是幾廿年前，小氣球嗰啲咩好？營養唔好。北韓啲人都好有㗎。係。好，我哋出發啦！開燈啦！好驚驚！係入口低啲啫，呢度唔咁低㗎啦。OK， 撞咗你，又撞到，就得啦。將地下係㗎。應該避到㗎，因為佢好厚身㗎，已經係。你見有啲係炸過爛過㗎啦。好。正唔正？點解個細啲嘅盤？正得滯。轉回一個嗰度又有係咁。正唔正？慢慢嚟，跟住去第二個入口啦。咦？仲會撈？我就唔會啦。你自己行。我哋第一個出口係第二個去嘅喎。冇嘢。好，上呢個你，入去啦，入去啦，入去，慢慢啊！咁快？係入去呢個。佢呢個戰壕咧就好似個蜘蛛網咁樣嘅，佢向周圍發展嘅，特登俾嗰啲士兵去走唔同。咪過翻呢個啊？係啊。所以你話如果計嗰啲窿咧，其實佢多過筲箕灣好多嘅。邊邊？冇所謂，再都得嘅。因為你都要翻嚟㗎啦，係啊。嚟參觀下啫嘛，加上啦，周圍行下啦。係市內觀光啊。不過點會記得啊？唔係㗎，呢度係啊，呢個好完整啊。有咩參觀啊？冇啦。包個通知。拿開喎係咪？好，落去。咁你幾早遲啦？你想有 feel 咯？或者你試下自己一個人行入去先。係啊，嗨啊，嗨啊，快啲！快啲高！嗨啊！
其實冧咗啲泥喺度，因為冧啲泥，哎呀，冚頭喎！哇，個真係搞掂啊，老細！哎呀，好爛喎呢個嘢！要錢都炒票！哇！喂，巴神會棘住㗎嘛？係咪體驗下咯？佢遲早都會棘住㗎啦。骨頭路啊？唔係，繼續行。哇，咁勁！呢段路我好似冇行過喎。係啊，冇行過呢段。呢段冇行過。但係費事行咁遠。今次特登行埋去嘅。行左行右。冇所謂，行右咯，行左行左。因為呢右路好窄啊。你行嗰邊啊嘛，你行自己行右邊啊嘛，你自己行呢邊啊。咁即係你試我。有 feel 嘛？我邊個你試我？喂，落睇左邊喎。有冇得？去咗啲個咩喎？郊野公園。頭先我哋好似行唔行喎呢個？係。四號仔尾喎。出翻嚟啦！等呢個出埋嚟先啦。你要佢氹佢行埋呢邊，唔好揸樓梯啦。梗係啦。跟住我哋行過去。好，準備啦，我哋出發啦！係係咪呢個？係。斬。係啊。我哋邊個嚟嘅？啊，你過嚟？係啊。有沙入水。你又有嘢喺呢度啊？卡神，你綁兩個咪得啦。いくつの夜越えて旅に疲れたきらめくどんな星も君を照らすから吐き出せない言葉心臓に溜まってくかけがえのない君きっとたどり着く薄くない記憶を閉じ込めてきてみた深い青の中で吹き解け始めた用方法玩翻咗。呢個就係爛咗嘅一忽咯。如果斬喺上邊咧，可以行過睇翻條位嘅。唔知斬咗定係日久失修。呢個有次同阿蔡喺度影個相喺度，記唔記得講？我哋可以講翻去㗎啦，可以離開個隧道喺邊度？因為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係行山路可以駁到嘅地方。得唔得？正唔正？係山都得啊！哎呀，喂！好唔好玩？
practice 咗咧，陣間有啲離地啲嘅都冇咁驚噶啦。嗱，係咪好抓地啊對鞋？所以唔使驚根本，你其實跳都得㗎喺度。係啊，你喺度打關鬥得㗎啦。對鞋抓地。喂，如果你真係見到有多賣對對，誒都話唔好買同款啦，咩？甩底嘅會。嗱，呢個石頭位俾你落嘅。你練下咪陣行嗰啲，你唔敢啊！陣間嗰啲真係，頭先嗰個難好多係咪啊？你陣間嗰個驚險好多㗎。下底仲有啊？要過河㗎，你要。你陣間係要踩住呢條隧道過呢條水管過河㗎，真係好似花寶兄弟咁㗎。跣唔跣㗎呢啲？唔跣啊！嗱，要可能踎少少，轉個身啊，唔好翹親自己啊。practice 下，你對鞋基本上夠晒爪㗎啦，唔使驚啊。呢就係自己教正經嘅。跌落去我幫你報警㗎咋最多。過河，唔好望下低，望前面。而家過河。你係咁強調。望前面，唔好望下低。係咪好簡單呢？大家可以跳過去，唔使行過去。到咗先講，好簡單咁啊！唔使驚，做咗幾次你試。啊！前面都仲有一兩次嚟行。而家你咪識咯，打遮帶老婆嚟先可以威俾你睇啊！知唔知啊？唔好話你冇料到啊！往前面，係我逼唔到啊！你多份乜都想啊，哥哥你太多次，太真係差啲。你跟我可以行翻上去，調翻轉行翻去呢度。